呢個就係個會場啦。咁啊，都唔使咁啊，罰一週就見到啦。咁呢度應該坐到30人都冇問題，應該坐得好鬆下嘅。投影機到時喺邊個位咧？知啊，咁啊，除咗呢間房隔離有2間細啲嘅可以做 breakout room 啦。咁我自己覺得呢度應該夠晒大㗎啦，應該就 OK 嘅。我想睇埋隔離嗰2間房就係啦。咁頭先講嘅 coffee break area 係啦，咁其實就係呢邊嘅空間。OK，就呢度。哦，OK 啊，夠晒闊啦呢度係。其實可能即係 let's say 要做個 registration 簽到，係。咁我哋可以 set 翻張 registration table 喺呢度。OK。其實來賓其實呢邊門口入嚟，首先到咗你哋個登記處先。OK。哦，喺呢邊啊。頭先我哋喺呢度入嚟。哦，係我唔記得咗。哦，OK。或者我哋喺呢個門口位置咁樣再拍。OK，好，OK，即係呢度大堂咁入嚟呢度啦。OK，咁跟住就入去啦，就 main 嗰個就喺呢一邊入去，呢度擺 coffee break。OK， 跟住咧，呢邊咧就會係如果有需要 small discuss 嘅，咁就會係呢一邊。係。咁我哋而家睇緊嘅話咧，係2間房間打通咗儀式。咁我哋可以睇天花板嘅路軌啦，我哋到期時可以呢度。再劏2間房。OK，哦，夠。呢邊有一個 OK。嗱，咁如果以尺數嚟講咧，咁就around啦，每間房間都會係大約啦350尺左右。係 OK，好啊。咁所以我就有個咁樣吉嘅 floor plan 啦。咁變咗可能到時時話我哋啲台想點樣 set 嘅，你可以 feel free 畫落去。咁我哋幫你 set 翻出嚟咁樣嘅意思咯。OK，我想問翻，即係到時 projector 另外同你租嘅要定點啊要？我哋會係呢啲 portable 嘅形式嘅。OK。係啦，咁本身我哋叫 meeting package 啦，會包咗1 set。OK。其實個 main room 得㗎啦，呢度就唔需要㗎啦。係因為始終都係細嘅空間，可能 group discuss 定係將啲 materials 擺喺台上面，大家圍住傾都 OK 咁樣。OK，好啊。咁呢個係可以俾我嘅呢個。陣間一次過俾你。咁同埋我見你 email 都有問到，可能話啲嘢食你哋參考下啊，究竟可能 coffee。Also 啊，呢個 hotel 啊 Gold Coast 咧其實好大嘅，咁啊又近個海灘咧，咁啊四周圍泊車啊、食嘢啊同埋行嘅地方都好多嘅，所以 I recommend this hotel for our group 伊布爾啊。